早晨啊！夏天嘅薰衣草真係開得好燦爛。喺超市咧見到呢啲薰衣草啊，一大盤啊，好大盤啊！大家睇下，好香啊，又生得茂盛。大家估下幾錢？我喺片尾先開估俾大家睇。呢一盤咧就直情喺薰衣草園買喎，哇，好弱雞喎！不過佢應該係第二種薰衣草品種。咁我而家想做咩咧？有啲薰衣草啦，我就諗住呢個位啊藏落去，因為呢個位唔知點解成日都好多 weed， 同埋我而家掘咗啦，一路都生唔到草啊！咁不如索性藏啲薰衣草落去啫。咁我喺網上做過啲 research 啊，即係因為我唔係植物專家啦。薰衣草其實都係適合呢個夏天同埋乾燥嘅地方環境生長嘅。咁但係最緊要咧，你疏水嗰個步驟咧要做好，即係話咧佢係唔適宜喺一啲非常之濕潤嘅地方生長嘅。咁英國嘅夏天係最好啊，因為英國係調翻轉啊，我哋香港就係夏天係落雨啊，雨水季節，但係英國調翻轉係冬天雨水季節，夏天反而係好曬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就決定啊，將呢啲花移植落去呢度啦。咁我其實我好開頭嘅時候就諗住個花園咧種好草啦，開一個角落頭嚟種菜嘅。咁但係我又諗下，好似嗰啲泥啊、剩啊，都唔係特別靚。咁我就冇諗住種菜啦。我之前就分享過俾大家睇啦，就係我整咗個架3層架嚟種啲蔬菜啊、食得嘅嘢啦。咁我個花園就比較方形啦，咁啊做咗啲圍邊啊、剩啊，有啲單調。咁我就開始整啲花啦。咁我就唔諗住整好多嘅。即係間中可能呢度一啲有少少啦，或者遠處一兩度，第日睇下買到啲靚又易種易打理嘅咧，我就會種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喺其中一間超市買啊，非常之抵嘅真係。係啦，咁好啦，咁我而家第一個步驟咧就係喺呢度規劃好幾個位啦。咁其實都冇咩巧妙啊，冇咩難度啊。我諗住喺度整一個圓圈位咁樣啦，框住，將3盤嘢分開3個位咁樣種啊，藏落去，掘深啲藏落去，跟住安高少少啦，因為薰衣草咧係需要疏水良好嘅泥土嘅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哋呢個泥土你話係咪好適合咧？可能唔得嘅，因為我哋呢個係 clay soil。clay soil 個特點就係佢濕咗水，真係好硬嘅，就比較難插啲根落去嘅。咁但係完全唔係唔得啦。當然你好似呢啲咁乾身咁樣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啊。即係冬天你睇下佢裂晒，即係因為唔夠水分啦。呢啲地方好啦，咁規劃好，跟住藏個窿。掘個窿，跟住藏落去啦。好啦，咁開始做啦。好啦，掘咗3個窿位啦。咁啊，唔係太難掘嘅，因為始終啲泥啊唔係太靚啦，佢個黏性啊、成啊都唔係好。同埋暫時冇草啦，即係呢個位。咁但係大家見到佢因為都比較乾身啊，所以佢一嚿嚿凝固咗。咁所以呢種就係話點解 clay soil 啦，陶泥啊，就係比較如果濕咗水咧，就係比較黏硬度高啲啦。其實佢乾咗啊，大家見到啊，都好乾，好你睇硬掘掘㗎，黐實晒嘅。咁有啲專家就教路啦，即係如果你想將個 clay soil
轉翻做好啲嘅 soil 嚟種嘢，你加沙同埋加啲 compost 咁樣啦。咁我就冇諗住咁樣做啦，因為 garden 我就淨係想暫時係養草嘅，係咁多。OK， 好啦，咁大家唔知見唔見到啊？咁啊掘咗3個窿啊，呢度低啲嘅，呢度低啲。咁嗰度咧，大家唔知睇唔睇到啊 ？zoom 埋去睇下，有啲石頭啊，好大嚿石頭。咁同埋咧，嗰個去水口喺呢度喎，原來。咁啊，我哋一路都揾唔到啊，真係。咁啊，呢個唔好理佢啦。咁總之唔好喺嗰度啦。咁去水口喺度亦都好處嘅，即係因為佢即係變咗係呢個位係鬆啲咯。咁其實亦都係好嘅，即係呢一紮，即係 that's why 可能呢個亦都解釋到點解呢度種草種嚟種去都種唔到啊，因為佢第一可能比較乾身啦，聚唔到水啦。第二佢下低因為唔係咁淺咧，唔係即係唔係咁深咧，嗰啲泥啊，所以嗰啲植物咧生唔到高。咁如果我冇記錯，本身呢度咧或者 around 嗰度啦，係有一棵大樹嘅，就唔係好大嘅，就係可能係10零尺咁高啊。咁啊斬咗嘅。咁但係我唔係好有印象咧，佢嗰度有條喉，有個污水喉啊成啊。呢個就應該唔係污水喉嚟嘅，係嗰啲雨水嗰個咩嘅，佢應該最後落翻去個污水嗰度嘅。咁啊，嗰度唔好理佢啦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夠唔夠深咧？咁啊嗱，畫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喺呢度夠啦，咁多。啊，唔係好深啊，個盤都唔係好深啊。大概可能係6寸左右啦。係啦，咁啊嚟到呢度。咁啊，即係大致上喺呢度啦。咁其實都 OK 嘅，因為我就諗住係拱上嚟少少嘅，即係唔會藏得咁深嘅。咁再加上嗰度有啲石頭啦，咁應該都 OK 咯。咁啊，拱度咧係本身嗰個薰衣草啊，即係基本上係呢度呢個盤邊咁高啊，或者低少少，因為而家有個盤啦。咁佢裏邊啲泥都冇咁深嘅，即係呢度低咗一寸。OK， 好啦，咁放落去啦。啊，諗下都係掘埋上嚟呢個石頭，大家睇下。What's going on？ 咁大嚿石頭啊！唔怪之呢度係種唔到草啊！大家睇下，黐線，點搞啊？咁大嚿石頭，激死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夠深啦。咁啊，大家見到我下低仲有啲石頭，我唔理佢啦，因為我諗佢可以幫我疏水啦。啊，放個植物落去啦。咁呢盤嘢啊，喺度啦。慢慢褪出嚟啦。嗱，咁佢本身都係好鬆軟嗰啲泥嚟嘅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zoom俾大家睇下。嗱，佢有落施肥嘅，一粒粒嗰啲。誒，呢度睇到啦，佢好鬆軟嘅呢啲泥，同埋好乾身嘅，大家睇下。佢有啲施肥啊，黃色一粒粒嗰啲。好啦，咁啊放落去啦。哎呀 ，OK， 就咁樣啦。大家見唔見到？係啦。咁其實佢我會 expect 係高少少嘅。咁等佢嗰啲根啊生高啲啦。同埋咧，都係嗰句，因為佢要疏水啊。如果我潛得好深咧，大家都睇到我啲 clay soil 啊，下低係個結構好似唔係太理想啊。如果仲可能嗰啲泥啊，黐咗啲水，尤其是冬天啦，會浸死嗰啲根。
我就所以決定咧就升高。好啦，放咗呢4盤啦，有3盤係超市買，呢盤最弱呢盤咧就係喺嗰個 Garden Centre 買嘅，佢唔同品種嘅。咁而家我就係潛到去佢成個泥本身個盤，即係嗰個花盆啊，嗰啲泥嘅6寸嘅，大概係4/5度啦，剩翻突出少少。咁我轉頭咧就淋啲水啦，等佢周圍嗰啲就有啲張力啦。咁其實佢唔使成日淋水嘅，因為佢都係話，即係 Garden Centre 啊或者咩咧，都係話你1個禮拜淋1次都得噶啦。因為佢本身都好耐寒啊，你見佢有啲葉咁細咧，就係佢就唔想去咁濕咯。好啦，咁啊淋一淋水啦，咁基本上就係咁樣完工啦。咁個花園而家就有少少植物啦，咁啊唔係好多。好啦，咁啊就係咁多啦，咁多謝大家。好啦，開估啊！呢盤嘢咧就係9磅9啊，好抵啊！